各位聽眾，大家好，我係主播林思齊，歡迎大家返到嚟世界時事粵語解讀。今日我要同大家討論嘅話題係，到底2025年嘅中國經濟實情係有幾唔掂？我哋成日喺新聞見到穩中向好、高質量發展呢啲口號，但如果你去問下內地做生意嘅老闆，或者問下啱啱大學畢業嘅後生仔，佢哋會話俾你聽，現實係另一回事。以前我哋講起中國經濟，大家腦入邊浮現嘅係摩天大樓、高鐵網絡，甚至係買起全世界嘅豪氣。但係去到2025年，大家喺新聞見到嘅係通縮、裁員潮、斷供、拍賣房。我哋而家處於2025年年尾，回頭一望，過去呢年唔係復甦年，而係現形年。如果將中國經濟比喻成一個大水池，以前係水深火熱，而家係直頭乾晒塘。今日我會由財政崩潰、社會絕望、房地產死結同埋外資撤離呢幾個方向，用最血淋淋嘅數據帶大家睇清楚呢場30年未見過嘅大變局。首先呢，我哋要睇下國家嘅荷包。去到2025年年尾，中國政府嘅財政狀況已經去到一個臨界點。大家知唔知2025年官方將財政赤字率推到上4%？呢個數字係創咗歷史紀錄，但係呢個只係冰山一角，因為如果計埋地方政府嗰啲專項債同埋特別國債，實際嘅廣義赤字率已經接近10%。呢個代表緊咩事呢？就係政府每使10蚊就有1蚊係借翻嚟嘅。最慘係地方政府以前靠賣地賺到盆滿缽滿，而家地產商執得就執，地賣唔出，收入斷咗。但係以前借落嘅幾十萬億城投債仲要還利息，咁呢啲債務估計規模咧超過60萬億人民幣。大家可能聽過城投債啦，城投債咧就係地方政府咧透過融資平台借翻嚟嘅錢，我嚟起高鐵站啊、起新區啊、搞基建啊。好多基建項目其實係冇盈利能力嘅，起個大公園、起條大馬路係好睇，但係還唔到錢。2025年，我哋見到好多地方政府連公務員嘅人工都發唔出，或者係變相減薪，甚至連公共交通補貼、醫療保險都要削減。中央政府咧雖然不斷發行超長期特別國債嚟救火，但呢啲錢咧好多都係用嚟借新債還舊債，根本冇錢去推動經濟增長。財政收入增長得嗰0.8%。呢種入不敷出嘅狀況，令到政府嘅調控能力跌到去改革開放以嚟嘅最低位。講完國家荷包，我哋講下人經濟好唔好？睇下後生仔就知。2025年，中國嘅年輕人正經歷緊一種前所未有嘅集體絕望。官方公布嘅青年失業率雖然維持喺16.9%左右，但呢個數字係優化過嘅。現實中，幾千萬大學畢業生湧入市場。但係騰訊、阿里、美團呢啲大廠喺度裁員，建築業、金融業亦都喺度萎縮。結果係點啊？就係出現咗學歷通脹，碩士生去送外賣，大學生去跑滴滴，已經唔係新聞。更嚴重嘅係降薪就職。2025年好多企業嘅開價比3年前低咗30%，但係啲後生仔依然要搶。呢班被稱為當代孔乙己嘅年輕人，發現讀書唔能夠改變命運，開始集體選擇躺平或者4不，唔談戀愛、唔結婚、唔買樓、唔生仔。當社會嘅精英階層失去咗向上流動嘅機會，佢哋就會選擇躺平或者擺爛。一個冇活力、冇希望嘅青年群體，係冇辦法支撐起一個創新驅動嘅經濟體。呢種人才浪費對國家長遠競爭力係致命傷。除咗講後生仔，我哋都要講老年人。中國其中一個最難搞嘅長遠問題，人口老化。中國嘅出生率已經連續幾年創歷史新低，而人口老齡化嘅速度係全球最快。以前靠廉價勞動力打天下，而家勞動力萎縮，人工反而升咗，但效率冇跟上。未來一個年輕人要養一對父母加4個祖父母，呢種醫療同養老嘅開支會將成個國家嘅財政拖垮。更慘嘅係，中國係未富先老，未等到人均收入達到發達國家水平，就已經進入咗老人社會。人口老化加劇，嚴重呢個問題係目前任何經濟政策都解決唔到嘅硬傷。
點解2025年嘅內需點拉都拉唔喐嘅？因為大家真係冇錢，或者係唔敢使錢。中國家庭70%嘅財富都係同房地產掛鈎。而家全國房價跌跌不休，好多人嘅資產價值縮咗水。以前呢，買名牌換大車嘅中產，而家呢都要去拼多多買嘢，呢個就係所謂嘅消費降級。2025年中國陷入咗典型嘅通縮循環。大家覺得遲啲買會更平，或者驚聽日會失業，所以唔敢使錢。企業見冇人買嘢，就只能降價求生，然後再減人工、裁員。政府雖然推出以舊換新嘅補貼，甚至發消費券，但係相比起大家損失嘅財富，呢啲只係杯水車薪。2025年嘅中國街頭，高端餐飲執得就執，得返啲廉價快餐仲有生意。呢種全民慳錢嘅現象，反映出民眾對經濟前景嘅信任已經崩潰。講完消費降級，我哋一定要講房地產。房地產曾經係中國經濟嘅定海神針。過去30年，中國國內生產總值接近30%係由房地產拉動嘅。但係呢個模式已經徹底崩潰。去到2025年，呢根針變咗做奪命針。由幾年前嘅恒大、碧桂園到而家，連一啲有國有資產背景嘅房企都開始撐唔住。而家內地嘅樓市唔係貴嘅問題，係冇人要嘅問題。雖然政府出咗好多史詩級嘅救市政策，好似降低首付，甚至由政府買入存量房，但效果都係一般。點解？因為人口結構變咗，後生仔少咗，而且大家睇穿咗樓市只升不跌嘅神話。2025年地產商嘅債務危機依然未解決，好多爛尾樓雖然官方話保交樓，但係進度緩慢。對於普通市民嚟講，層樓係佢哋一世嘅積蓄。而家層樓價值跌咗30%，但係銀行房貸仲要供足全額。大家想象下，無數中產家庭成副身家都壓喺層樓度，而家樓價跌咗3-4成，仲要面對爛尾樓嘅風險。呢種財富縮水嘅痛係會令到成個社會嘅消費意欲歸零。房地產嘅倒下咧，唔單止係地產商嘅事啦，仲拖累咗鋼鐵、水泥、裝修、家電等幾十個行業。可以話，中國靠地產推動增長嘅模式喺2025年已經正式宣告死亡。以前中國經濟有3頭馬車：投資、消費、出口。當前2頭馬車，投資同消費都死火，出口就變成最後嘅救命稻草。但2025年外貿環境變得極之險峻，美國、歐盟甚至連巴西、土耳其呢啲發展中國家都開始對中國嘅電動車、太陽能板加徵關稅，原因係中國產能過剩，將國內賣唔去嘅嘢低價傾銷去全世界。與此同時，外資對華投資喺2025年跌到去歷史冰點。以前外資係求住入中國，而家係求住走。以前外資嚟係因為市場大、成本低，而家係風險大、回報低。加埋反間諜法同埋政治環境嘅不確定性，好多外企將生產線移去越南、印度或者墨西哥。呢種去風險化唔單止帶走咗資金，仲帶走咗先進嘅管理技術同埋幾千萬個高薪職位。以前中國靠出口支撐經濟，而家面對歐美嘅關稅壁壘同埋供應鏈轉移，當資金、技術、人才都開始流出嘅時候，中國要維持世界工廠嘅地位就越嚟越難。2025年嘅數據話俾我哋聽，全球供應鏈嘅去中國化唔係口號，而係進行中嘅事實。最後我哋總結一下，中國經濟而家唔係感冒，而係器官衰竭。房地產爆雷、債務高築、通縮困局、人口崩塌、外資撤離、科技封鎖，呢啲問題係環環相扣嘅。雖然官方2025年仲係將國內生產總值目標定喺5%左右，但呢個數字係靠政府大規模支出撐住嘅假象。民間經濟其實係一片蕭條。我哋見到嘅係政府冇錢救市，民眾冇錢使，後生仔冇前途，外國又唔同你玩。2025年唔會係最差嘅一年，好大機會係未來10年入邊最好嘅一年。中國經濟正面臨一個失去嘅10年，甚至更長嘅衰退期。作為觀察者，我哋唔可以再用舊眼光睇中國，要做好長期抗戰嘅準備。呢一場經濟凜冬比想象中更加漫長，更加寒冷。希望大家能夠喺迷霧中睇清現實，保護好自己嘅資產同未來。
喺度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我係主播林思齊，我哋下期再見。